過去睇啊！呢度落多跌落嚟，咁啱會風嘅可能。頭先嗰個勁啊！等我哋行一行，我哋先再影下花。啲花好靚，呢度都有啊！哇！你哋睇下呢度啦，一陣風吹埋嚟，識喐嘅你睇。你可以伸高啲嘅，又行埋啲花草嗰度。你應該個好似係死角位對住兩邊啲花，都錯，應該打直少少，斜少少，轉，係，係。行啊！唔好動啲花俾人話你啊！有冇掂到啲花？即係唔好咁近啦，俾人感覺。